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 啊，同大家拜一個年先，咁耐都未同大家拜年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咁就喺度祝大家兔年咧事事順利啦，即係好似兔仔一樣咁溫順，樣樣都好。咁啊，身體健康最緊要啦，同埋財源廣進，健康緊要，但係財源都好緊要噶，係咪先？咁既然過年就梗要戴翻頂紅帽旺一旺佢啦，鴻運當頭啊嘛，個頭紅就 OK 噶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去食韓國嘢，係一間韓國嘅快餐外賣店，冇得坐嘅，淨係外賣嘅啫。咁佢個位置咧就係喺 Yonge and Steeles 嘅 Center Point Mall， 係如果你喺 Steeles 嗰個入口入咧，其實佢就喺 Can Thai 隔離嘅啫。咁基本上好容易睇到噶啦。今日呢間鋪頭咧就叫做 K Food Kitchen， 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停低喺度慢慢睇下佢個餐牌同埋啲嘢食嘅價錢。咁今日同大家食下嘢，不如又講下我自己嘅近況俾大家聽啦，因為都好耐冇同大家傾過偈啦。不過講近況之前，講下今日呢一間外賣店先。咁佢主要咧呢度其實賣最多嘅咧就係嗰隻韓式飯卷啊，即係金箔，同埋有好多韓式炸雞啦。咁樣樣嘢基本上咧都係一盒一盒咁，你拎走食好方便嘅，即係好似我哋落去燒味鋪斬叉燒飯咁樣。基本上今日咧我就買咗3樣嘢嚟試，佢嘅金箔啦，但係就佢呢個金箔就拼咗一個炸雞嘅，一個冇骨嘅炸雞，另外咧就買咗一個炸雞翼添，同埋最後買咗一個bulgogi嘅三文治，就拼咗薯條同埋嘢飲。咁不如食咗個金箔先啦，就係呢一盒啦。如果大家有食過韓國嘅金箔嘅話咧，其實佢有啲似日式嗰種壽司個泰卷啊嘛，即係 futomaki， 同埋令我聯想起咧以前細細個喺88伴買過一種咧，基本上係好似噶啦。咁一般嚟講，韓式嘅金箔就係入邊有蘿蔔啊、蛋啊、青瓜、一啲醃蘿蔔，甚至乎有啲冬菇絲、筍絲，加埋通常都有火腿或者係午餐肉嘅，仲有少少蟹柳添嘅。其實個飯咧都有啲似日式嘅壽司飯，所以呢一樣嘢係幾匪夷所思嘅。究竟佢係屬於日式定係韓式咧？我中意佢夠新鮮，因為呢啲嘢咧唔可以隔夜，一隔夜咧就唔食得噶，所以即買一定要即食。食材亦都好新鮮啦，但係個飯咧我就覺得係腍咗少少嘅，但係 OK 嘅，即係佢食落去各樣調味咧加埋一齊係幾好食嘅呢啲。跟住就試埋佢入邊拼嗰個炸雞，呢一個炸雞就係冇骨，亦都係用咗佢嗰個 house sauce 叫做ganchunjang，幾好喎。個炸雞雖然係凍咗，但係都仲係脆嘅喎。咁佢個醬咧就係甜為主嘅，好輕微嘅辣，就冇一般嗰啲gochujang咁辣嘅。咁呢個係大人細路都啱食嘅啦。食咗第一樣嘢之後，又同大家傾下偈，講下近況嘅。我諗大家都察覺到我最近係出少咗片啦，係嘛？以前咧我就通常盡量一個禮拜起碼出一條，或者甚至乎2條。但係最近好似咧成10日8日先出一條，咁希望大家見諒嚇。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我翻工嗰度咧就攞咗一個新嘅職位，熟我嘅朋友咧都知我做緊啲乜嘢噶啦。咁亦都係攞咗呢個新嘅職位之後咧，所以令到我個視頻嗰個動向都有改變啊。最主要就係因為咧其實我而家係由一個flight attendant 就轉咗去一個叫做 purser 嘅職位，你可以話係一個機艙入邊嘅 supervisor 啦，係啦，算係少少嘅升職啦。咁但係亦都係因為轉咗做呢一個職位之後咧，基本上我個年資咧又要由頭開始由低再捱過啦。咁如果大家熟悉北美嘅公司咧，因為尤其是我哋有工會嘅公司咧，你年資係 everything 啊，所有嘅嘢都係 based on 年資嘅。尤其是我哋嗰啲公司嗰啲制度咧，年資係大過天，所以咧有好多人做咗20-30年都唔走，就係咁解。因為你越做越好啊，你越做嗰個 working condition 係會越適合你，越容易可以配合到你個生活模式，所以咧點解啲人做極都唔走就係咁解啦。跟住試下佢嗰個炸雞翼，呢一個係細嘅 size 係有10隻雞翼，即係中翼或者係嗰個鎚啦，仲要拼埋呢一個韓式年糕添嘅。睇佢個樣咧，仲要啲年糕係好似炸過添嘅喎，炸過就應該幾好食啊！真係炸過噶，炸過咧，所以就外脆內軟，所以係正啊！呢個試埋隻雞翼啦，今日呢個雞翼就拼咗佢嗰個 original red， 即係佢嘅gochujang，即係韓式辣醬。但係我聞落去咧，佢都應該係會比較偏甜嘅，因為其實佢嗰度附近都係做西人生意多，同埋學生哥，咁變咗咧可能佢都唔會整得太辣。試下先。佢呢度個雞翼粉漿咧真係教得唔錯喎，下次應該試埋佢個炸雞，佢個雞翼粉漿係非常之脆嘅，同埋佢個雞翼炸得啱啱好。個醬咧正如我所料就係比較偏甜嘅，係有少少辣嘅，但係你話同佢嗰個 house sauce 其實我又唔係食得出好大嘅分別。呢個係辣少少，真係少少輕微少少嘅啫，但係基本上個底子都係一樣，都係一個偏甜嘅醬，同埋一個比較結身嘅醬嚟嘅。不過 overall佢個醬係好食，同埋佢隻雞翼都幾好食啊！咁頭先講到邊度啊？
就係話係啦，由頭開始啦，因為年資嘅問題，咁亦都因為年資嘅問題，我而家跌咗落最底啊！我而家係多倫多基地嚟講咧，我哋大概有700個我哋呢啲 Purser 啦，我係排680啊！恭喜恭喜恭喜！咁所以嚟到偏更呢度呢，我就冇選擇權噶啦。基本上就係公司俾咩我就做咩咁滯噶啦，差唔多。咁亦都要做翻 standby 啦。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以前非人生活嘅片，就知道乜嘢係叫 standby 嘅 schedule 啦。如果冇睇過嘅話，唔緊要，我都可以喺度快快解釋一下嘅。講開非人生活呢，有冇發覺我最近冇拍非人生活嘅片啊？咁就其實主要係一來嗰個職位變咗啦，咁所以我而家冇咩地方去，變咗冇乜嘢好拍，所以我就索性呢，其係咁就將我嘅非人生活咧搬咗我去嗰個 Facebook 嗰個專頁嗰度做一個文字版嘅 blog。咁有陣時就無聊就寫下嘢啊，分享下啲相啊，分享下啲短片啊咁樣啦。而另外咧，其實我仲有一個 Instagram 嘅 account 嘅，呢個就係比較 technical 嘅嘢，譬如係話飛機嘅駕駛艙啊，一啲飛機嘅 component 一啲零件啊，咁呢啲就係俾飛機發燒友睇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非人生活文字版或者中意睇飛機嘅嘢，不妨都 follow 下啦。我平時都麻麻地韓式年糕，但係佢呢個炸咗之後真係好好食，個卜卜脆咁樣。係啦，咁頭先講開 standby，我哋叫做 reserve 啦。其實個意思就係話公司一個月會編17至18日俾你，咁咧就係你嗰17至18日咧就叫做reserve standby 啦。我自己講出嚟咧就覺得好似好 make sense 咁，但係我知道大家聽完咧一定一頭霧水噶啦。不過咧我都講下啦。因為首先咧，其實大家要明白我哋呢一份工咧，你要首先將呢個 Monday to Friday 9點到5點嘅翻工模式咧撇除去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係永遠都唔會明白我哋嗰一種翻工嘅。咁就有兩種啦，一種就叫做 Ready Reserve， 基本上就係由當日嘅凌晨12點開始，去到當日嘅夜晚11點59分為止咧，呢一段時間咧，公司係擁有你噶啦。佢隨時打嚟，最少2個半鐘頭嘅通知，你就要趕到去機場噶啦。咁但係係做乜嘢航班都得嘅喎，即係睇下你有幾多日啦。即係可能你編咗呢3日，由星期1至3，你都係按呢個叫做 Ready Reserve 嘅日子，咁佢就可以飛你1日至到3日都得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執喼咧，通常冬天衫啊、夏天衫啊、底褲又帶幾條啊，制服都帶多2件啊，以防不時之需啊。因為有陣時出咗門口咧，真係唔知係咪當日可以即刻咁順利翻到屋企噶嘛。好多時可能飛下又一日，飛下又一日。我好多同事 end up 本來飛1日，但係最後飛咗7日至8日，喺度喊嗌救命，話冇底褲着，即係反轉再調轉都已經唔夠着啦。你諗下啦。所以我哋個喼入邊咧，通常都係會 pack 多而唔會 pack 少嘅。咁最後就係有呢一個叫做bulgogi 嘅三文治。3樣嘢之中咧，呢樣就好似睇落就比較最普通，因為比較西化咧亦都。咁我就揀咗 combo，所以就有薯條同埋嘢飲。薯條亦都係一般港式茶餐廳最喜愛嘅 crispy fries。我唔知點解佢哋呢邊啲人咁中意用呢一隻薯條嘅，不過都真係叫 crispy 嘅。而三文治方面就咁睇落去咧，就有洋葱，佢話有啲 jalapeno pepper， 佢個 bulgogi牛啦，有啲醬，但係未知係咩醬，同埋有一塊好大嘅 Swiss cheese， 就按一個 ciabatta 嘅賓嘅，所以呢一個其實係幾西化嘅。不過試下有冇食先。佢啲嘢都幾得㗎。咁講完 Ready Reserve 咧，就另外有一種我哋就叫 C-Day。即係 call in reserve。call in reserve 嘅意思咧，即係譬如話你編咗禮拜1至禮拜3係呢個叫 C day 嘅，咁你喺禮拜日嗰晚咧嘅夜晚8點鐘到11點鐘咧，你就打入去。咁我哋嘅 crew scheduler 咧就話俾你聽，嗱星期1咧，一係你就有個航班做啦，一係就轉你做 ready reserve， 一係咧就唔做航班，唔轉你做 ready reserve， 叫你做4個鐘頭嘅 airport standby。airport standby 嘅意思咧就係你 pack 晒你啲嘢去啦，咁佢就俾一個特定嘅時間你，譬如話朝頭早8點到晏晝12點，咁你就要去機場度等。如果佢一打電話俾你咧，你就要飛噶啦，你亦都唔知自己去邊嘅。咁我哋份工嘅性質其實就係咁噶啦，所以你要好 flexible。你要屋企嘅嘢咧係要安排得好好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有陣時你一出門口就唔知出幾多日嘅。咁 anyways 係啦，嗰4個鐘頭 standby。如果你嗰4個鐘頭冇電話響，咁啊恭喜你啦，你就收工，就叫做放你工。咁你又要再打入去，就睇下星期2你要做乜嘢啦。係咪有啲混亂咧？聽到咁 anyways 仲有。call in 仲有一樣係最好嘅 result 就係話，如果你打入去，佢發覺原來星期1又冇咩特別嘢啊，佢又夠人，佢會 release 你㗎。release 你咧即係當日你就放假，唔使等電話。個牛包係好食嘅，但係就唔係好韓式嘅，其實似西式，即係有啲似嗰啲 Philly steak sandwich。
個醬呢，我覺得應該係一個咖喱 aioli 嚟嘅，佢冇寫到，但係我覺得係咯，因為有啲似嗰種味。整體上個包呢，其實都唔錯，不過我暫時最中意呢，其實係嗰個雞翼啊。咁基本上呢，我哋嘅 research 生涯呢，就係咁上下噶啦。咁你做到咁上下日子咯，你個年資有翻咁上下呢，你就可以 hold 翻一啲叫做我哋叫做 block， 即係一啲叫做固定咗嘅項，唔好話固定啦。固定我諗大家會誤會 ，anyway 其實都唔好講得咁深入啦。我諗今日都講到嚟呢度先啦，其實主要係想同大家拜個年啫。咁再一次喺度祝大家就身體健康最緊要嚇。咁如果未嘅話咧，就記住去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咁我哋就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晒收睇，拜拜。爭啲唔記得同大家講嗰個嘢咁啲唔係啊。呢一個咧叫做 Sike， 即係韓式嘅 rice punch， 用米釀出嚟嘅，有啲似嗰啲酒釀嗰啲咧。呢個幾好飲，我幾中意嘅。不過我唔開住啦，留翻俾老婆飲啦。